天文台預測今日大致多雲，部分地區雨勢較大，以及有狂風。風雨嚟啦，依然感到寧靜安穩，全賴有人默默守護我哋嘅安全。深夜嘅金龍去，最後一班電車，工作再忙，爸，你翻嚟未啊？亦要愛護家庭。我諗唔生得公主啊，你瞓先啦，爸爸聽日陪你食早餐啦。風雨再大，亦要確保社會穩定。我哋嘅安全，社會嘅穩定，離唔開國家安全。五湖四海，共聚香港。各行各業求發展，萬眾一心創繁榮。係邊個守護住我哋嘅一切，讓我哋可以胸懷抱負，讓我哋可以夢想成真。你以為只有佢哋一副武裝，堅守崗位？大家自己小心。收到，明白。你以為只有佢哋秉持信念，守護市民？唔一定，除咗佢哋，你都可以，我都可以，大家都可以。邊度有責任，邊度就有承擔。我哋每一個人都係一份子，從個人到社會，從深海到太空，從傳統安全到非傳統安全，佢哋大隱隱於市，穿梭生活中，有腳踏實地，亦有迎難而上。睇唔見，又隨處可見。血脈相承，千秋不變。歷史長河，萬代相連。無懼艱難，不怕考驗。一個中國，兩種制度。共同信念，攜手向前。祖國富強，香港繁榮。700萬城市守衛者，滴水成河，融入14億愛國繁星。國安國安，家安民安，祖國有我，我有祖國。國家安全係市民福祉同經濟發展嘅最有力保障。